灣區買樓，阿東幫手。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灣區嘅房探阿東。今期視頻咧，我就嚟到珠海金灣呢度，號稱咧第一個4代住宅嘅一個華發金灣府呢度。依家咧我所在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一個會所嘅位置啦。以前咧呢個樓盤一期開盤嗰陣咧，賣到2萬到3萬蚊一平方嘅。依家咧2期、3期開發咧，高層嗰啲咧，依家17000。有啲人咧覺得17000啲價格咧都覺得貴，佢究竟係唔係值翻呢個價呢？依家咧我就身處於佢呢個健身房同埋呢個室內恆溫泳池嘅一個位置啦。呢啲咧就係我哋小區自帶一個健身會所嘅一個配套嘅啊。依家咧新嘅4代住宅、新區住宅咧，全呢啲功能咧，其實根本係一個標配嚟㗎啦。喺距離呢個樓盤7公里之外咧，有一個龍湖天蘭，都號稱4代住宅。呢啲咧全部都有，除咗一個咧呢個室內恆溫泳池啦。但係嗰邊嘅單價咧，僅1萬蚊起嘅一個單價，呢邊咧要賣到17000。但係咧呢個航空新城嘅一個位置咧，係龍湖天蘭嗰邊咧俾唔到嘅。我哋2公里就可以2分鐘就可以去到呢個華發商都，然之後嘅話咧。兩分鐘都要去到我哋珠海金灣最大一個藝術中心，同埋咧2公里咧可以去到海邊嘅啦。揸車咧5分鐘，我哋可以去到珠海最大一個高爾夫同埋金湖公園嘅。所以咧呢邊嘅配套咧其實係非常之成熟㗎啦。啊，咁咧我哋先去睇一睇佢嘅一個樣板間先，睇下佢哋戶型有啲咩缺點，為大家揭曉。Hello， 各位觀眾朋友，依家咧我哋就上到嚟樣板間呢度，呢個咧係88平方做到3+1房嘅一個戶型嘅。樣板間係做咗3房，但係咧我哋可以間4房嘅。啊，依家咧我所在呢個咧就係獨門獨戶嘅一個走廊啦，同埋呢邊嘅一個採光面。咁咧依家嚟睇一睇入嚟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門啦。啊，呢個門咧都幾重手感㗎啦，同埋呢個指紋密碼鎖啦，做冇人臉識別嘅。呢度裝咗貓眼嘅一個位置。入到嚟呢邊右手邊呢度咧就做咗可以做一排鞋櫃，但係咧交標咧係冇嘅，需要我哋業主咧自己做。咁咧左手邊呢邊咧嗱呢間房其實可以話呢間房嘅缺點好明顯嘅，就係咧比較細，而且咧佢呢度採光面咧就有少少呢個橫欄咧攔住咗嘅，採光面就冇咁好啦。咁面積嘅話咧入邊咧大概有5個方左右嘅。嚟到我哋一個廚房，呢個廚房嘅一個腰字型廚房交標，呢個咧就係華發。其實4代住宅好多都係咁樣一個交標嘅。你話佢非常之靚咧，又唔係話係，但係咧中規中矩啦。交標嘅品牌咧用嘅係浙江一線牌子方太嘅啊，同埋呢啲涼拜啊，呢個可伸縮嘅水龍頭啊，呢啲都係交標，同埋呢個消毒碗櫃啊，咁咧。呢個戶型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咧，就係呢個地方食飯嘅地方，呢度放張台咧，其實好影響我哋日常嘅一個煮嘢或者日常生活嘅一個出入嘅。啊，呢個走廊位呢度咧就細咗好多，如果食飯嘅話咧，就好容易影響到日常生活，就冇咁舒適咯。咁咧，我哋呢個咧開間嗱，我哋可以睇到5米幾嘅開間都，呢度咧就係我頭先講嘅可以間埋一間房啦。間咗咧就個廳就會比較壓抑、比較壓迫少少嘅。唔間嘅話咧，
就好開揚，但係咧少咗一間房，就睇翻大家自己一個選擇。到時咧呢個天花啊同埋呢個中央空調咧都係交標嚟嘅。咁咧嚟到呢個陽台同我哋呢個廳咧係一樣長一樣大嘅。呢邊咧就係朝南嘅一個方向，呢個朝南嘅方向咧就望翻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啦。到時交標咧係冇風窗嘅，需要我哋業主咧自己去間開。就係我哋呢個戶型咧，就係一個飛機嘅一個戶型啦。呢邊咧又做咗一間房同埋一個公共洗手間嘅。咁咧公共洗手間呢個洗手台，普通嘅呢個馬桶咧，入邊咧乾濕分離嘅呢個地方咧喺入邊呢度嘅，空間夠大。我咁大隻咧喺入邊轉身咧，完全冇問題嘅。所以話入邊呢個空間咧，其實都完全係足夠噶啦。咁咧我哋再嚟睇翻呢間房先。其實呢間房咧嘅缺點都好明顯嘅啦。呢度咧放咗尾半嘅床咧，咁呢邊嘅空間咧其實就有少少細嘅，放唔到一個床頭櫃啦。或者咧可以利用埋呢個飄窗咧，做一個櫃啊咩啊都得嘅，冇問題。呢邊咧就可以放一個衣櫃啊嗰啲嘢。咁我哋呢個位置好明顯見到啊，比較少少窄嘅。咁咧呢個戶型88平方，使用率話即係宣傳上邊話101%啦。佢嘅亮點喺邊度咧？就係呢個主人房270度嘅一個採光面，270度嗰個採光面。咁咧唯一唔好嘅咧，就係咧喺風水上邊嚟講咧，就係人哋對面嗰個尖尖角咧，直對住我哋呢個主人房嘅。呢個咧就睇個人嘅啫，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咧就唔中意嘅。呢度都係睇翻我哋園林嘅一個位置啦，同埋咧呢度放埋一個衣櫃。衣櫃咧呢邊咧有一個採光面，呢個咧窗咧係打唔開嘅。咁咧呢啲洗手間呢啲咧就冇咩好講啦，都係一般咧中規中矩一個位置。咁咧呢個戶型最大亮點咧，其實將所有嘅一個空間咧都放喺呢個主人房同埋呢個廳入邊，俾人哋入到嚟就會眼前一亮。但實際上咧，另外嗰兩間房咧嘅空間咧就比較細啲嘅。呢個咧就係呢個戶型好明顯嘅一個缺點啦。咁咧我就再去睇一睇呢個99平方嘅一個戶型先。OK， 我哋依家嚟到呢個99平方呢度，我哋見到呢個走廊位，同埋呢個戶型咧，呢個戶型圖就係南北通透嘅。我哋呢個走廊位咧，就係我哋呢一戶自己使用嘅一個面積啦，完全係自己使用嘅。同埋呢個採光面咧係非常之廣嘅，呢個光線咧絕對保證到一個充足嘅位置。呢啲交標咧就唔講啦，入到嚟呢度咧都係有一個鞋櫃嘅，需要做嘅話咧，我哋自己去做，或者咧呢個走廊我哋自己用嘅情況之下咧，將個鞋櫃作為出邊。左手邊第一間房亮點咧就係佢嘅光線充足。今日我哋冇太陽，但係咧光線依然充足。缺點咧就係咧呢個房間咧其實佢係朝北嘅一個位置，可能到晚上咧4、5點鐘嗰陣咧就先會有少少太陽嘅。咁空間咧可能得5個平方左右嘅啫，做個兒童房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咧呢個5.7米嘅一個大開間，非常之靚仔啦，入到嚟我哋就感受得到嘅。同埋呢啲交樓標準咧，中央空調全部都有嘅。咁咧呢個陽台到時交標就係咁樣嘅，冇風字，望住出邊嘅一個園林位置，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啊。呢邊咧就係朝北嘅。咁咧，我哋呢度望出去咧，視線目前嚟講係冇咩遮擋嘅，採光面非常之足啊！入到嚟睇下呢個廚房，呢個廚房咧做咗個 L 型嘅廚房啦，同埋中間呢度有一個好大嘅操作台，喺呢度切菜，呢度煮嘢食，呢度洗菜冇問題，光線充足。咁咧呢啲全部都係交標啦。呢個地方咧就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啦。不過放雙開門冰箱咧應該有少少困難啦，單開門嘅絕對冇問題嘅。我哋再嚟睇一睇呢度兩間房先。呢間房咧，望小區園林朝南位置咧都幾好嘅啊，面積咧夠大。呢度咧大概有6、7個平方、7、8個平方咁樣啦。呢個對面呢個咧都係面積差唔多，就係採光嘅光線咧比較充足好多。同埋咧呢個咧就靠近呢個馬路咧，可能到時晚上會有少少噪音，但係咧呢邊嘅車流依家唔係好多嘅。最緊要咧都係睇翻呢個主人房啦。嗱，
即係呢個新區住宅4代住宅咧，亮點就係呢個採光面，同埋咧佢嘅呢個華發最中意打造嘅呢個光線啊，四代住宅咧最中意做嘅呢啲，其實都係標配嚟㗎啦。但係咧呢個問題就係咧，對面呢度嘅話咧，其實嗰邊係我哋省科技學院同埋呢個寶龍城商場，呢個咧之前咧係一個駕校嘅一個訓練場嚟嘅，對面咧呢度仲有一大片空地，咁咧到時假如佢要起樓啊，起咩都好，可能後期咧會有少少噪音。咁樣呢邊入到嚟咧，呢邊咧就做個衣帽間啦，同埋呢個窗咧其實可以打開嘅，完全冇問題。咁咧呢啲膠標咧，廁所嘅膠標咧，其實係中規中矩，邊度都差唔多噶啦。咁華發航空新城第一個4.0嘅一個住宅，大家認為佢點樣？即係有冇啲咩即係想話討論嘅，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想領取樓師啊，或者想打電話過嚟了解嘅都可以聯繫我。我哋咧下期再見。